家好啊，我係 Miss Irene 啊。咁今日咧，我哋會嚟講下正向教育呢個 topic 嘅。咁喺近幾年啦，唔少學校同教育機構都標榜住正向教育，但其實正向教育係咩嚟嘅呢？我哋作為家長又可以點樣幫到小朋友呢？我哋今日就可以嚟睇一睇啦。咁所以第一部分咧，我哋就可以嚟先了解下正向教育佢哋嘅理念先啦。首先，唔少家長咧都會誤以為盲目稱讚小朋友你好叻啊，你做得好好喎，已經係正向教育。但係其實唔係㗎，我哋要具體咁稱讚小朋友佢哋做到嘅行為，例如，我見到你可以自己收拾書包喎，你真係做得好好喎。其次咧，有唔少家長都會誤以為我放任唔理小朋友俾自由佢就係正向教育，但係其實唔係㗎，我哋必須要喺當中提出一啲規範同埋指導去幫小朋友去解決問題嘅。咁所以正向教育咧係指我哋要首先發掘小朋友佢哋嘅興趣特長啦，並加以引導啦，令小朋友咧喺一個正面開心嘅情緒下面成長嘅。咁所以我哋可以學習下點樣實踐呢個正向教育啦。首先喺學習方面咧，唔少家長喺輔導小朋友嘅時候咧，會話：你又計錯數啦，你又寫錯字啦，你罰抄10次去記住佢啦。但其實咁樣只會令小朋友更加恐懼學習嘅啫。咁所以我哋不妨可以肯定咗小朋友做到嘅部分先，譬如話：你個字都差唔多寫啱咗70%嘅咯喎，不如我哋一齊改正翻剩低嘅部分啦。又或者你嘅步驟其實都啱㗎啦，我哋淨係計錯咗一個步驟咋，咁我哋一齊嚟努力啦。咁所以我哋肯定咗小朋友佢哋嘅努力先可以提升到佢哋繼續學習嘅動力嘅。咁喺情緒管理方面咧，唔少家長咧都會話：你唔準喊啊，你唔準大叫喎，已經係一個好好嘅管理方式。但係其實唔係㗎，我哋只會抑壓咗小朋友佢哋自己嘅情緒嘅啫。咁所以我哋可以學習下點樣幫小朋友辨別咗佢哋嘅情緒先啦。譬如話：你係咪覺得好委屈、好難過啊？不如我哋嚟傾下，咁樣可以幫小朋友感受到被了解同埋被關心嘅。咁所以咧，家長你哋都有啲小任務嘅，咁就我哋喺日常生活中咧，可以多啲用一啲正向嘅言語去替代一啲負面嘅説話啦。譬如我哋首先會話：我見到你今日主動完成咗部分作業喎，你自己完成嘅喎，你真係做得好好啊！去替代咧，淨係話：點解你咁夜都未做晒功課㗎？點解你又唔識做㗎？咁所以咧，家長你哋嘅參與咧，對小朋友嘅成長好重要㗎。我哋不妨改變下我哋嘅語言方式啊，可以令到小朋友佢哋可以開心快樂咁成長嘅。咁咧都希望每位家長嘅小朋友咧都可以喺快樂中學習、健康中成長啦。咁所以希望我以上講關於正向教育嘅實踐方法都可以幫到家長你哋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